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想同大家做一個日式嘅家常菜。咁呢一個家常菜咧，我自己都好中意食嘅。尤其咧揼咗呢一啲堅魚碎上面之後咧，嗰個味道好正嘅，再淋埋啲豉油汁咧 perfect 啊！不過咧呢個通常咧你都會去到餐廳咧先至食到，因為咧你覺得哇呢樣嘢係咪好難做啊剩啊咁樣？但係其實唔係嘅噃。非常之容易嘅啫喎，我講緊乜嘢家常菜呢？就係呢一個玉子豆腐啦。嗱，玉子豆腐呢，其實呢就係雞蛋啦，有啲豉油啊、mirin 啊，同埋啲水，跟住蒸出嚟嘅。咁啊，好似呢我哋嘅蒸水蛋嘅。今日我就想用一個唔同嘅材料去做，我想用豆漿去做。嗱，咁個質地呢就會更加豐富噶啦。我哋即刻開始做啦，好冇？嚟呢！好啦，第一樣要做嘅咧就係要煮滾一鑊水先，因為咧我哋一陣要攞去蒸嘅。咁點解而家要整滾一鑊水咧？因為咧你撈嗰個蛋漿咧太快啦。如果你撈埋個蛋漿，跟住咯再等鑊水咧，已經係嘥咗時間啦。你知咧我哋要快噶嘛，係咪？Anyway， 好啦，今日咧我哋預備咗5隻蛋嘅，跟住要攞2個兜嚟嘅。點解咧？我哋會解釋俾你聽噶啦。好，擺好先。第一隻蛋啦，第二隻，好啦，到最後一隻咧，我哋淨係要黃唔要蛋白嘅啫。咁啊，將啲蛋白咧就倒落第2個兜度。唉，好可惜，我落咗啲蛋黃落去，呢一個咧做唔到 meringue 啦，炒咗佢嚟食咯。咁點解我哋要多一隻蛋黃呢？因為咧，我哋想嗰個顏色咧就更加黃啦，同埋咧，我哋就想嗰個豆腐咧就紮實少少啊，所以加多個黃咧係會令到成件事咧紮實啲，唔會咁容易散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要加啲乜嘢咧？加呢個味淋啦，加呢一個糖啦，然後我哋要加呢一個豆漿喎。嗱，我咧就用咗呢一個日本豆漿啊嚇，咁啊佢就話咧呢一度犀利啦，有9% 嘅大豆㗎嚇，我呢個係冇加任何嘢嘅，即係原味啊係9% 嘅嚇，咁即係咧嗰個含豆量咧都幾高㗎嚇。好啦，我哋倒啲豆漿先，跟住你可能會話吓，倒豆漿都要影俾我睇，唔係啊嘛？梗係有原因啦。嗱。我相信咧，大家見到呢啲咁樣嘅盒咧，大家倒豆漿咧，或者倒任何啲湯啊，成日都會咁倒噶嘛？錯啦，你係唔係咁倒嘅？你要點樣倒咧？嗱，正確嘅方法咧，睇住咯，係要將呢個嘴向上啊，即係向上呢邊啦，然後咁樣倒落去嘅。咁倒咧，佢嗰個盒嘅上面咧就有空氣有位，咁你就唔會倒到漏晒啦。哇！掛住講添。倒幾多咧？倒250嘅 ，OK。如果你咁樣倒咧，大家都應該試過咧，就係倒到周圍都係咯，呢度彈呢邊啊，彈嗰邊啊，咁樣倒咧就最安全，唔會嘥嘢啦。小 tips 嚟㗎嚇，記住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就輕輕攪一攪個蛋先。好，然後咧再倒埋啲豆漿落去。哎呀，倒死咗添！好，攪勻咗咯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要預備蒸嗰個盤啦。好啦，我用嚟蒸蛋嘅呢一個盤咧，咁我就喺一啲咧專門賣煮食工具嘅地方買嘅，例如上海街啊都有得買嘅。咁呢一個盤咧就係長方形啦，咁啊入焗爐都得嘅。不過你用嚟蒸嘅盤咧都好決定你蒸個蛋係幾耐嘅噃。咁啊，譬如話呢一個盤咧，佢嗰個傳熱力係非常之好啦，因為佢又較為薄身啦，所以我哋唔可以蒸太耐嘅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喺擺個蛋漿落去之前咧，我哋要做另外一樣嘢嘅，就係乜嘢？鋪保鮮紙。好，鋪保鮮紙啦，咁樣撳啦，撳實佢啦。好，盡量咧就整得靚啲。鋪保鮮紙嘅原因咧，係因為咧嗰啲蛋咧係有機會黐喺個盤嗰度㗎，咁所以咧我哋鋪咗個保鮮紙之後咧，咁就唔會黐啦。好，整多層先，打橫長少少啊。
記住留翻多啲喺嗰個側邊嗰度，因為咧你要攞出嚟嘅，有機會。OK， 盡量貼晒個邊，巢啲冇辦法啦，因為你唔想佢黐。OK， 好，鋪好咗保鮮紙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蛋漿咯噃。好，蛋漿搞一搞啦，再勻勻少少啦。然後預備一個篩，因為咧我哋要將蛋漿嗰啲泡啦，同埋有一啲未必搞到勻嘅蛋白咧隔走咗佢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倒落去咯，盡量個篩咧就近啲嗰個盤啦。咁因為咧我哋唔想咧佢跌落去咧，咁啊太多泡出現咗嘅。嗱，剩翻咧就係呢啲泡啦。OK， 唔使呃落去咁貪心啊，我哋由佢喺度。好啦。等一燉佢，睇下有冇啲多餘嘅泡咧浮上面。跟住呢一個咧又係小 tips 嚟嘅，我哋揾張廚房紙啦，將佢對接，咁啊嘗試咧再接下佢，就同嗰個盤咧差唔多闊度，然後咧就攞張紙喺個蛋個面嗰度咧咁樣輕輕掃一掃，唔使太快㗎，會。咁咧，我哋就掃走晒嗰啲泡啦 ，OK。然後我哋再咧擺張錫紙喺個面，小心啲擺啦嚇，個錫紙盡量咧就繃緊啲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放落去嗰個鑊嗰度蒸噶啦噃。呢個時候咧，你嘅水咧就應該咧就大滾嘅。咁喺臨放呢個蛋之前咧，要將嗰個火較翻細火，因為咧我哋唔想用太大嘅火力咧去蒸呢一個蛋啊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太老噶啦。OK， 咁我哋咧較咗細火之後咧，就可以攞去蒸噶啦。我用呢一個盤咧，就大概蒸佢7至到8分鐘啦。咁啊，跟住熄火就會俾佢焗2至到3分鐘嘅。OK。咁呢15分鐘我哋做乜嘢咧？我哋梗係調校咗個汁先啦。揾咗個兜先。日本汁咧都係好簡單嘅啫，豉油啦、味淋啦、糖嘅。OK。咁我哋落咗個豉油先，味淋、糖。哇，黐實咗嘅喂！跟住日式高湯 dashi， 搞到啲糖溶咗咧，咁就得噶啦。等食噶啦，而家係時間啱好，熄咗佢先，熄埋火。冚蓋，千祈唔好開啊嚇！咁啊，等佢再焗多咧3分鐘到啦嚇，咁我哋可以開嚟見人嘅啦。好啦，咁啊焗咗3分鐘，我哋可以開啦噃。滴一滴啲水先，好啦，攞佢出嚟，跟住開啦噃。哎呀，個錫紙掂到啊！嗱，呢一個咧錯誤嘅示範啊嚇，個錫紙一掂到咧就係咁樣啦。所以咧你真係要拉得行啲啊！我就拉得唔係好行啦，咁於是乎咧就出現啲咁樣嘅面啦。屋企食冇乜所謂啦，衰咗都照俾你睇啊。OK， 好啦，而家咧我哋要鬆一鬆嗰個保鮮紙咯喎，有啲咧係會漏咗出嚟嘅，冇辦法啦呢個。OK。跟住咧，揾個差唔多 size 嘅盤咧，冚實佢，然後咧，反啦，燉翻入個盤度，OK， 好啦，跟住掹翻個保鮮紙，小心翼翼地，有啲係會黐實，冇辦法。咁啦，慢慢拉開佢，跟住咧你要由佢攤一陣先，等佢咧放涼少少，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切靚佢上碟啦。好啦，切割，咁啊搞掂咗一碟啦，係
都 OK 啊，個樣都都唔錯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就要落頭先我哋搞咗嗰個嘅汁嘞噃。好啦，淋落個豆腐上面啦，等佢索少少啦。好，又唔使太多。跟住放呢一個堅魚片。哇，好正，係啦，放啲喺度，好靚。好，然後咧再加啲葱花，都 OK 啊，都擺出嚟喺屋企都幾好食噶啦，已經真係幾開心喎。好啦，每逢到咧試食嘅階段咧，一定有個人咧彈出嚟嘅，咁啊當然我都好開心啦。阿 K。多謝你同我哋一齊試食喎，你有冇食過呢一樣嘢啊？冇。哇，咁要試下啦喎，我哋一齊滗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一齊試。好味啊！好味啊 ！Yes， 又係成就解鎖啦，係咪好食啊？呢個正啊！嗬 ，Yeah！ 如果哥哥都食就好啦，你估哥哥食唔食啊？嗱？但係我好想去試下，真係，但係佢又唔肯嚟，佢又錯過晒啦，真係。Oh well， 好啦，多謝大家啦！如果有機會有時間嘅，你可以試下呢一個玉子豆腐，但係豆漿版嘅 ，OK？家常便飯幾好食㗎都。做咩啊？豆漿。快啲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嚇！冇嘢啊，冇嘢啊，女好食就得㗎啦，係咪啊？